歡迎大家睇我嘅第一個酒店開箱片，就係重慶5星級酒店，佢叫來福士公寓。咁呢間酒店就係喺Agoda book嘅，咁除翻開大約875蚊一晚，真係好抵啊！咁入到酒店嘅第一層呢，其實佢就唔係一個大堂嚟嘅，咁要上一層。咁上到去酒店大堂呢，咁成個氛圍呢都係好5星級啦，好舒服啦。咁我就去 check in 先。咁好開心，酒店係幫我安排咗一間好高樓層，係好似42樓嘅一個房間啦。咁見到個走廊呢都係非常之高級同埋靚嘅。係啦，咁我就住喺呢間4205。一入到去呢就好光猛啦，間酒店。咁入到去就見到有一個廚房位置啦，咁就可以有啲飲品可以自己整啊，都有個焗爐啊。咁右邊就係洗手間，咁之後再行入去呢，就有2張單人床啦。咁亦都有個大衣櫃，同埋有個電視機啊、台啊，同埋一個梳化嘅。咁兜翻轉頭睇下個洗手間啦，個洗手間呢都係好靚嘅。咁外邊呢，就見到啱啱講嘅廚房啦、洗手間啦。咁入嚟睇下個洗手間啦，咁亦都有一個浴缸同埋企缸嘅。咁佢亦都有浴鹽可以提供俾你浸下腳啊，或者浸下身咁樣嘅。咁成個房間都係好靚啦，好5星級啦。咁亦都有個櫃擺拖鞋啦。咁睇到拖鞋其實都係好高質嘅拖鞋嚟嘅，因為佢有棉質。咁睇翻個風景啦，咁真係好靚嘅重慶風景啦。因為我本身喺42樓，所以係好高，睇到好多嘢嘅。咁落到去樓下就有個商場啦，因為呢度係來福士嘅一個商場嚟嘅。咁有超市，有商場，有好多嘢食。咁亦都有幾層嘅，咁佢亦都通到去一個地鐵站，好方便啦。咁所以呢間酒店呢，我都係極力推介嘅，價錢又唔係好貴啦，咁住又舒服啦，最重要佢又睇到好靚嘅景啦。咁去到樓下咁望上去呢，其實真係好壯觀，亦都係一個地標嚟㗎，咁所以呢間酒店係絕對超值嘅，推介。